Tasmania Turnpike 啊，呢個地方叫做 Cumberland Valley，勁嘢嚟㗎呢個，又係休息站嚟㗎，犀利啦！睇下呢個周圍嘅環境啦，鄉村嘅景色啦。OK， 入去啦我哋。有 Roy Rogers 啦，星巴克啦 ，Auntie Annie 啦 ，7-Eleven 啲。呢個地方就係嗰個休息站。40年開始整㗎咯喎，呢個整到哇，整成咁耐嘅，好犀利喎！呢個繼續整，犀利。靚啊呢度，哇，好多嘢食。全部啲嘢食喺度，250周年咁犀利。有排啊，哎呀，仲有成差唔多3個幾4個鐘先返到紐約。睇啱乜嘢啊？你哋？